哇！我想講呢個天氣咧，唔係同你開玩笑㗎。呢度熱嘅時候咧，可以去到30度啦。前一秒我仲着緊羽絨啦，跟住而家已經係要除晒，跟住仲要攞埋個風扇出嚟。好彩我有帶啫今次，但係有呢啲風扇仔咧，真係一路行咧都唔會驚熱啊！而且關於呢部風扇仔咧，我好想強調一個嘢就係咧，佢係超級小型輕巧咯，佢只係得11cm 咁長啦，但佢對比起我隻手咧，佢只係等我手掌咁大咯啦，而且佢係非常之輕啊！呢一部佢100g 左右啦，因為我想講旅行咧係真係好驚孭啲好重嘅嘢，即係咁我就會帶啲細袋出街啦。咁細袋嘅時候咧係冇可能帶一部嗰啲超級大型嗰啲風扇噶嘛，而且咧風扇後方你仲有支架支撐，咁你去到邊都可以放到喺邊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具備咗5種唔同嘅風力啦，咁所以你喺唔同嘅天氣啦，同埋唔同嘅場合都可以使用噶，而且吹出嚟嘅風咧都好集中同埋好遠，高達40cm。去旅行咧一出去就10幾個鐘啦，呢部風扇仔咧係可以持續運作16個鐘咁多噶，咁全日喺戶外都可以用到啦，咁而且佢可以用 Type C 插電。